一到澳門就落緊微雨，咁嘅天氣梗係揾翻啲嘢暖下個肚先啦。澳門嘅朋友就推薦我呢一間老字號勤記啦。呢度有賣紅豆水、綠豆水、豆漿水，而且豆漿水仲可以加蛋㗎。而我就嗌咗呢一碗黑芝麻糊啦，哇，果然正啊！呢個單元呢，我嘅使命就要揾啲道地嘅美食啦。嗱，呢間南屏雅聚茶餐廳，一睇你就知有大把嘢食啦。佢嘅位置就喺著名嘅10月初5街啦。其實咧喺澳門係好多種蛋撻㗎，除咗我哋熟悉嘅葡撻之外咧，哇，仲有癲奶撻啦、椰子撻、普通嘅蛋撻，仲有最貴嘅燕窩撻啊！食完燕窩撻，當場你嘅面咧都會滑啲㗎。呢間仁慈堂婆仔屋有超過100年嘅歷史嘅，外觀咧就用咗鮮黃色嘅葡式建築，中間有棵好大嘅百年大樹。婆仔屋一半嘅空間已經改為葡國餐廳啦，室內浪漫優雅。如果夜晚嚟嘅話咧，氣氛應該仲好添。喺呢個天氣咁好嘅下晝，我就梗係揀咗清閒嘅室外環境啦。快啲點啲嘢食先。哇！咁快又要飲下午茶啦！下午茶嘅時間，你可以嚟到澳門半島嘅新馬路果欄街永基豆腐麵食呢間老字號，有好多嘢食㗎。但係咧呢個下晝，我就淨係點咗出名嘅豆漿水同埋好新鮮嘅豆腐花啦。飲完下午茶之後，就梗係要過嚟順利到出去行下啦。靚人靚景，仲有我咁靚仔，影翻輯靚相先，絕啊！咦，咁多人排隊嘅？哦，原來係潘榮記鮮油雞蛋卷，我都唔執輸，買翻啲先。如果你見到最多人排隊嗰一檔咧，就實係好食啦。塔巴斯西班牙小館，聽講呢間餐廳啲嘢整得唔錯㗎，唔止咁添，入邊嘅裝修充滿西班牙風情，燈光柔柔，抬頭望下個天花板，仲有一位歐式美人，令人想入非非。最出名嘅就梗係葡撻啦，馬嘉烈同佢前夫嘅安德魯餅店都係遊客最中意光顧㗎。有啲人話太太嘅就比較好食，有啲人就話老公嘅就最具有原味啦。哎呀，講到食呢家嘢啦，係好過癮嘅，不如你嚟澳門自己試下啦。葡文 Caravella 係帆船嘅意思，金船餅屋以帆船嘅料理為主，供應地道嘅葡國美食，相當之受到葡萄牙人歡迎㗎。